好啦，今日咧係聖誕節咧，我咧唔知係壞嘅事或者好嘅事，我睇下係壞事定好事。哇哇，壞事嚟噶，墳墓嚟噶，哇！我試下睇下裡面係乜嘢事。哇！有喪屍啊！哇！我就嚟要掉走，嬲到要用呢一個啦。好啊，有蚯蚓啊！哇！我真係好唔中意個聖誕老人啊！佢搞啲嘢係咁，哇！仲有呢一個添啊！哇！但係我呢度聖誕節可以搞成咁㗎，睇嚟要繼續整啊！整唔甩啊，算啦。哎呀，點解聖誕老人會送呢啲禮物出嚟啊？我好唔中意啊！就嚟要跑走啦！